咩阿 B 阿阿阿遠阿遠啊，遠啊，邊個啊？3個名你噏錯。喂，阿遠你好嘛？係你好。阿遠，麻煩你大聲啲。係你好。哎呀，你好啊，39歲阿遠，結咗婚14個月㗎啦。係啊。最近咧，咦，老公想離婚啊？係啊。14個月都唔係好長喎，即係1年鬆啲嘅啫。唔係好長喎。直頭斷啦。係咯，拍咗拖幾耐啊2年咯。2年㗎，冇小朋友嗬？冇啊冇啊。 OK。即係慘啊！拍拖仲短過長過離婚。即係拍拖長過結婚嗰段時間。咁究竟係咩原因啊？其實嗱，其實嗱要大聲少少喎，遠麻煩你啊嚇，真係。其實呢14個月裏邊都好多拗撬咯。咁我覺得佢好懷疑心好重咯。咁因為我其實最近我嚟緊就即係翻埋呢個月，我就份工就冇咗。點解嘅？因為公司撤出香港咯。咁但係你又唔會跟埋走嘅？唔會。咁我都其實個心裏邊都幾閉翳啊，同埋都幾擔心，因為一來我唔想加重佢負擔啊，同埋自己其實都有自己屋企嘅負擔。咁但係你揾嘢做有冇特別大問題啊？其實因為我嗰個工種其實喺香港唔係咁易揾到工咯。咩工作嚟㗎？講其實係啲旅遊推廣嗰啲工作咯。旅遊推廣應該都揾到嘅。又唔係導遊啊？咁啊，旅發局啦。係咯，即係或者乜啲旅遊局啊嗰啲啫。係啊，類似咯。因為咁我要揾好多唔同，即係揾好多朋友啊，咁睇下會有冇介紹啊，或者睇下出邊係點啊咁樣咯。咁因為我以前個 ex 佢就識，即係其實佢係佢識好多人嘅，咁佢亦都即係佢都係呢個界別㗎。佢唔係，但係因為佢識好多人，同埋佢同我提過話，佢都有機會有啲啱 connection 可以幫到你。係啦，咁我哋以往都係主要係 MSN。講咯，咁佢見到我好似最近即係 MSN 喺度好似唔開心，咁佢就問啊你點啊，咁我話俾佢聽，咁跟住佢就話啊我幫你留意下，咁但係最近好似一段時間冇覆我，咁我就其實我都係用 MSN 同佢聯絡翻，咁我就話我話你去咗邊啊，咁我話好我揾過你幾次揾唔到咁樣，咁我唔知佢，其實我唔明佢點解會睇到咯，因為我係用電話 MSN 嘅，係啊，咁其實我唔知係咪因為呢件事，因為佢一直佢都冇同我講話佢見到啲咩，佢只係忽然之間我出咗街咁跟住佢就如果嗱咁講，佢真係執到你個電話或者攞你電話嚟 check， 睇到呢兩句嘢嘅，大家互相嘅對話咧，佢諗啲古靈精怪嘢咧，又我覺得係情有可原嘅，因為咩點解揾你唔到啊？你去邊啊？咁樣好似有啲嘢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翻成件事嘅話，佢理解咗應該冇嘢啦，係嘛？因為佢冇聽我講，因為其實佢一直冇指明話佢見到啲乜嘢，佢只係打電話問我你喺邊，咁我話喺媽咪度咯。咁佢話你喺度做咩？咁跟住我話食飯咯。咁我話我今朝打電話俾你，你冇聽啊嘛。咁我話 OK。咁我跟住佢話你做咗啲咩？你有冇做啲對唔住我嘢？我話你講咩啊？我冇啊，我咪話俾你聽我喺媽咪度咯。跟住佢話你肯定？我話係啊。跟住佢話你仲中唔中意佢咁？我話你做咩啊？問埋啲咁嘅嘢。咁佢話我問緊你啊咁樣。咁我話有。我話咁梗係啦。如果唔係都唔同你結婚啦。跟住佢就話佢就收線咁。跟住到晏晝4、5點我再打俾佢。我話你做完呢啲嘢未啊？咁我哋今晚邊度食飯？咁跟住佢就話我喺屋企啊。跟住我話咁我話你唔係阿遠啊遠，係唔好意思，真係啲細聲，因為越講越細啊。係啊，咁我話你唔係話要出去嘅咩？咁跟住佢就我咁話你係咪要帶人翻嚟啊？咁啊？咁我話你講咩啊？跟住心係話我問下你啫，你咁惡做乜嘢？跟住後尾佢冚線，因為轉頭打俾我就已經話我哋離婚啦咁。跟住我都嗰下我都你個丈夫咁兒戲嘅？好細路哥，講緊婚姻喎，乜嘢都唔問清楚，衝口而出係嘛？佢脾氣係有時係幾暴躁，同埋因為佢個人係好主觀嘅，即係佢冇乜同第啲朋友咯。咁跟住我嘗試打翻電話翻屋企嘅話打俾佢，跟住即係睇下點啦。咁佢一直都冇聽我電話咯。咁佢又冇再咁跟住我覺得你咁樣，雖然嗰刻我都好嬲咯。咁我後尾我自己翻屋企，即係佢唔喺度，我翻屋企執嗰啲嘢，咁我去咗我媽咪度咁樣咯。咁但係 so far 佢咁佢都冇再揾我咯。即係大家都未傾過呢樣嘢啫，即係佢都唔知道發生咩事。嗱，有機會佢真係可能睇到呢啲咁嘅短信或者係呢啲咁嘅 MSN 嘅內容，燥咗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其實我哋呢14月婚姻裏邊咧，其實好多拗撬。其實之前即係可能係晦氣説話，即係我即係大家雙方我都有提過嘅。離婚啊？
即係我話我唔，因為佢有時好用啲暴力啊，或者即係會傷害到我咯。例如咧，俾個具體啲例子嚟睇下。點樣暴力啊？箍頸咯。哇！殺人啊！攞摔角啊？咁唔得噶喎。係啊，咁我嗰下我好驚啦。咁有時半夜即係有時佢好小事，我話我話好攰，我瞓唔到覺。我話你可唔可以出去睇電視啊？咁出去房去廳睇。咁佢無端就好惡咁，跟住又話即係喝我啊嗰啲咁。即係箍頸啦。唔係咁，佢好惡咁嗰刻我好驚，咁我都會夜晚黑，咁我就我咪即刻離開，因為我唔知佢會做啲咩。係啊係。哇！講句話睇電視都嚟了啊！迷魂叔叔嚟啊！即係可能唔係可能靠錢㗎你好眼瞓，你眼瞓後。你個西劇批爭。即係佢話我佢話我個語好差講，即係話你出去睇啦。咁有時你瞓緊覺俾佢嘈醒或者，咁我話我話你出去睇啦。咁佢就會覺得我好似好惡好差咁。呢個係佢所講嘅咁樣咯。我呢啲人啊，其實你嗰個老公有少少係咪暴力傾向？係咯，燥底喎，躁狂嗰隻頭少少。之後過咗一件事，其實我都有同佢傾過。咁因為我個人唔大膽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即係我唔想你因為。我哋即係呢個關係，你日日你犯咗刑事責任，咁我都唔想咯。咁佢其實都 promise 過，佢話佢唔會再咁做。咁但係之後其實都好咗啲嘢，都冇咁做。拍拖時代冇呢啲嘢㗎？冇㗎冇㗎。即係結咗婚先有呢啲嘢。你老公幾大啊？40歲咯。哇！係喂，講真，就算你唔好講呢壇嘢先，唔好講話未計呢一個 SMS MSN 同埋 X 男朋友事件，佢發現諸如此類，淨係講暴力呢樣嘢，好老實講都經已係一個好大問題嚟咯喎。後尾佢同我佢都有講 sorry，佢就係話佢嗰刻佢覺得我不停喺度講嘢，咁佢覺得佢唔想我再講嘢，咁佢就咁咯。哇！唔係我都 feel 到你，其實我諗你都辣辣地嘅，嘈起上嚟嘅時候，我好嬲啊嘛。咁但係都未至於要喐手啦，係咯。你始終女人啊嘛，即係頂籠嗰啲咪就係喂男女有啲人都話喐手腳嗰啲，我即係有啲好多人已經接受唔到啦。通常即係女仔係發癲啦，打個男朋友啦，咁男朋友擋啊，拱開佢啊，行開。佢唔係擋。我知啊，就係咁樣嗰啲男人都已經俾人鬧啦。你即係譬如你拱即係打佢，即係有時衝撞，譬如你有時拱開佢啊咁咩咁，佢真係會推翻你轉頭。我就係知咯，即係嗰啲普通人哋擋啫，已經成日聽到啲女仔 friend 話打我啊，打我啊！打又打啦，又打人啦，真係有大有人在，打死我啊！係啊，喺條街度都有明喎，女人喐手先嘅。初初拗撬嗰時，可能有時我會喊啊，佢都會即係好似停低，或者佢都會勸翻啊。但係就梗係離譜啲咯，佢喐手玩到箍頸。佢而家譬如有時有咩拗撬，即係我喊晒咁，跟住佢會當佢冇反應，跟住唔係啊，慣性咗啦嘛。佢會入房入書房，即係佢會唔理我，或者係 ignore我一段時間，等我冷靜翻。即係佢成日話我係喺度發癲咁樣咯。其實真正喐手大概幾多次度啊？2次咯。咁第二次係咪喺你警告過佢之後，佢都繼續試多次㗎嘛？之後都唔係未正因為相隔其實都好近。有冇還手啊？咁你？我還唔到手，因為佢好大力㗎。真係黐線㗎喎，咁樣去。咁其實我而家個心情即係你好忐忑咁，因為我自己我覺得如果我揾翻去同佢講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好主觀嘅人，我講咩可能佢都唔信。咁但係即係我咪話你清白先啦，即係好唔抵啊！要係咯嚇。而家佢真係好唔抵啊！而家好似屈咗你咁樣噶嘛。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做呢個即係我同呢個朋友聯絡，其實我真係只係朋友啫。就算呢個朋友約出嚟食飯，我話我唔好咯，我話我老公唔中意，我唔想。即係我知道佢對我好，我話我唔好咯，我唔想咯。但係我都係心急，因為我真係想揾翻份工，或者即係盡量減低大家嘅家庭開支啊，或者即係我自己都希望，譬如自己父母嗰啲，即係會過得舒服啲啊，咯。但係我覺得佢即係喺呢個 moment，我係好其實好擔心嘅，好多嘢都好似一時間好似失去咗咁樣。你老公而家係完全唔同你聯絡，唔同你來往，唔聽你電話嗰啲啊？我冇再打翻電話俾佢，因為我覺得當日我已經想打俾佢同佢講，但係佢冇再咩咯。風頭火勢啊嘛嗰陣時。之後我冇再打俾佢，佢都冇揾我咯。不如你可唔可以有冇啲中間人啊？個問題就係我同佢冇共同嘅朋友，咁佢同佢屋企人唔係話咁關係咁密切，咁我咁神經，可能就係我。咁你屋企人咧？你屋企同佢好唔好啊？OK 啦，但係其實我屋企見到我咁多次成日翻嚟喊啊，或者唔開心啊，都對佢印象好麻麻㗎啦。其實已經佢哋個個都叫我就離婚咯，唔好講咁多。喂，其實嗱，如果唔計呢樣嘢，你自己真係有冇諗過離婚啊？
其實其實發生咗個禮拜度啦。我呢段時間我都一時我就覺得算啦，我都覺得冇乜意思咁，但係有即係好反覆咯。有時就會覺得好 OK go ahead，咁但係有時又覺得即係15-16啦。係啦，佢都會有佢嘅好嘅地方嘅，即係佢唔識表，佢係一個好內斂唔識表達嘅人嚟㗎。我 miss 咗個 point，你大概係總言之幾耐冇聯絡啊？1個禮拜咯。咁我呢個禮拜我都會喺 daytime 嘅時候，我自己翻屋企執咗一啲必需品啦咁。但係呢個禮拜冇聯絡咧就弊啦。你老公嗰啲亂咁諗嘢嗰啲有內斂嗰啲咧，佢一定跟個男人㗎啦。佢覺得你梗係但係個問題，如果我有心我要做呢啲嘢，其實我 anytime 都做到啦。佢唔係咁諗咧。你同我哋講冇用㗎。佢直情覺得你呢個禮拜正啦。係啊。唔揾我勾佬啦。開心啦。即係我覺得大家結咗婚，其實要有個講嘅信字咯。冇啊 ，sorry，佢做唔到啊嘛。我諗緊你哋覺得關唔關？係咪100% 關呢壇嘢事啊？未必嘅，即係未必啊！我覺得，我覺得有少少其他位。佢曾經講，佢之前有一段時間，佢即係輕描淡寫。有時候我問佢，我話即係講我結婚，即係我哋呢啲，即係都過咗1年啦，點點咁。跟住佢無端端自己喺度 up 咯。佢話如果俾佢揀，佢寧願唔結婚咯。佢話結咗婚大家咁多拗撬，都唔開心。其實好後悔。你結之前係咪有冇嗌交先？都有嘅，曾經有都有幾次好大鑊咁嗌咯，咁但係後尾過咗一段時間，咁又冇翻。但係你結婚之前係咪譬如結婚我講可能結婚前嘅半年，大家計劃定結婚嗰半年係咪真係好風平浪靜、好恩愛啊？唔係啊。呢啲係咪你哋係咪有嗰種咧？成日拍拖一輪啦，大家成日鬧交，但係其實真係又中意大家嘅，咁不如咧就試下啦，即係用結婚嚟咧，我哋。反而同結婚嚟箍住個感情，結婚箍煲啊嘛。其實跟住再唔掂生仔啊嘛，係啦，主要係諗埋啲嘢咯。係戲劇性咁樣結婚咯，因為其實炒得好緊要，跟住鬧到戲劇性撞到啊喺婚姻主席處。唔係，跟住收尾好翻，跟住就即係又出咗事啦。咁出事即係分手。唔係，跟住即係有咗 BB 啦。哦。咁跟住其實大家都OK 講好，咁將大家所擁有嘅嘢都即係希望即係建立個家庭咁，大家辛辛苦苦即係譬如買一層樓啊，建立個家庭啊嗰啲咁啊。咁但係之後個 BB 冇咗。係啦。即係因為有啲原因先去結婚嘅，咁呢啲仲更加弊啦。可能佢都唔想結婚，不過睇在有咗 BB 份上，或者佢又想有個家庭，因為有小朋友係另外一樣嘢啊嘛。咁有啲人有責任心咧，又咁你原來冇咗，就唔係佢願意咯。嗱，其實可以唔使結㗎，咁但係都已經講晒啦，話晒俾人哋知啦，咁不如都結埋佢啦，是鬼蛋啦咁樣。同埋佢係，我諗佢係一個好要面嘅人咯。咁我好相信你要諗一諗啦，真係。同埋你呢個禮拜唔見咗咧，你呢個老公一定會咬住呢樣嘢嘅。因為其實佢攞呢樣嘢嚟講，我唔係第一次唔見咗，因為有時鬧得好緊要，我又驚佢喐我咧，即係喐手喐腳。咁我就翻咗屋企咯。即係其實之前有幾次我都有，我翻屋企住咗即係幾日啊，一個禮拜咁嘅。其實我諗，即係你又好難去再諗究竟如果我繼續消失，會唔會佢會亂諗咧？諸如此類咧咁樣樣。我反而覺得你好需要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去大家諗清楚呢段關係。要啊！我諗1-2個月都走唔到雞㗎啦。就算話要離婚啊，喂，就又辦手續，又分居，又成都有排搞㗎啦。咁所以呢1-2個月唔當係咩啦，唔當係咩特別嘢啦，不如倒翻轉，俾大家個過渡期，俾大家個冷靜期，再諗一諗究竟嗰婚姻啱定唔啱。即係唔係淨係諗呢件事啊嚇，唔係淨係話你揾翻個 ex 嗰啲，即係傾下偈啊，幫你揾工嗰啲啊，係講緊即係喺呢14個月入面咧，大家嗰個時間相處係咪真係咁差咧？係啊，諗啊。所以我就真係唔好為結而結，夾硬結婚就領嘢咯，領曬嘢咯。即係鬧交嗰時候，我都有講，我話其實你有咁你有咁嘅感覺，我其實我都有咯。即係我其實自己即係問清楚自己，其實我都有啲後悔。咁但係我唔想話即係去到，即係始終都建立咗個家庭同埋好多嘢，我覺得即係你有啲你當然係你唔捨得，我亦都唔想放手。所以咪真係要俾多頭半個月諗一諗呢段關係好嘛？阿遠，我哋傾住咁多先，唔好意思。OK，多謝你電話，拜拜。好，阿 B，係 ，hello，幾多歲啊你？你哋好，你好 ，Vicky 你好，hello，幾多歲啊你？哎呀，好大，40。唔係啊，唔係好大啫，同我哋爭唔係好遠嘅。睇下啲保養好仲好得㗎。係啊。嗱，你尋日咧就發生咗一件事，差啲俾人呃。係啊，同你分享下啦。好啊。9點幾啦夜晚。咁因為我咧就中意環保嘅，就拎啲嘢出去大堂度。咁我回收啊？係啊。咁我屋企咧就 X 型嘅。咁當我企喺大堂嘅時候咧，
就有個人咧，即係 X 型係你即係我喺大堂中間嗰陣時候咧，咁個 lift 咧就出咗一個男人，咁就向我屋企方向去行嘅。咁變咗佢行咗入去嘅時候，我跟翻入去嘅時候，咁咪變咗我喺佢後邊咯。咁我咧就好奇怪咧，因為嗰度我識晒，咁我就問佢，我話你揾邊個啊咁樣。咁佢咧就即刻就講。因為我見到佢係唔係想撳邊一家嘅門鐘嘅，即係你如果去揾一個人咧，你好直接想撳鐘噶嘛。咁佢咁樣之後就話，我係統計處嘅咁樣講。咁我就話，哦咁樣，咁佢就即係我當佢統計我啦嚇咁。跟住我就問，咦你係抽樣㗎？咁佢就話，係啊，電腦抽樣㗎咁啊。統你嚟㗎你？咁佢跟住咧就好即刻咧急不及待咧已經問你屋企幾多人住啊？好想問好多問題喎。咁我喺呢一刻咧我就話唔該，請你俾你個 pass 我睇啦咁樣。好合理啊。係啊，咁佢喺個袋度咧就好似 CD 咁樣一樣，即係唔夠1秒2秒俾你睇咧。跟住我揸住係咁睇，跟住咧佢即刻袋翻落袋啦。咁跟住我就再問佢啦，咁你統計係啲咩 topic 㗎？咁佢就即刻答我唔到，即係好似冇諗過我會問咁多嘢。咁我就話，咁我梗係要知你統計乜嘢啦。咁我有權答唔答噶嘛？咁佢就好。嗱，唔好意思啊嚇，阿 B，我哋傾到呢一個位先好唔好啊？總之蘇pass 個位 hold 住先，轉頭再傾。賣個關子，你 hold 住啊！等我哋報埋新聞翻嚟揾你。轉頭翻嚟再聽你嘅電話號碼1349997，繼續打嚟啦。好啦，頭先傾緊偈嘅有阿 B，喂阿 B，喂 hello，阿 B，hello。咁就頭先講到 pass 嗰度啦。我哋講翻少少先，係啦 recap 翻少少。總言之，你咧就昨晚9點零鐘喺你屋企樓下，簡單嚟講就發現一個你未見過嘅可疑人物。跟手你問佢，以你揾邊位啊？咁佢點答你話？係我哋嗰層樓啊，出邊，因為我係拎環保出去嘛。嗰層樓。咁變咗我喺走廊就見到呢個男人。即係抌垃圾嘅時間。冇錯啦。咁佢就點樣回應你？你問佢。做真事，咁大家對話當中，咁佢就話要調查，咁我就問下佢。show pass 啦，咁佢就好快咁啊，show 完即係代翻喎。咁啊，我梗係揸住即刻睇啦，睇名啊，睇 number。見到啲咩咧？係咪真係咩審計處嗰啲咯？統計處咁樣，係啊，好象真度好高。咁啊，冇係真嘅。咁係咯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point 啊。咁我梗係要即係有禮貌嘅對咩人都。咁啊，梗係問下佢。咁如果係咁，咁我問佢關於咩 topic 㗎？咁。佢答唔到我喎，即係好似冇諗過我會問個問題，跟住，咦咁我覺得奇怪，跟住咁佢就知唔知關於醫療啊咁樣講，咁我咧就好似是但咁喎，我睇佢啲文件，因為隻手係揸住一沓文件，好似樣嘅，咁我就話，咦睇下先咁樣，即係喂你文件咁樣望下，俾我望下咁樣。跟住咧，我望到贍養費3個字，我心諗風馬牛都不相及嘅噃。咁我喺個心度，咁我就同佢講啦。我話咁樣，我唔想做呢個訪問啊，即係呢個調查。咁佢就話點解唔做啊？個個都要做。我係統計處咁樣講喎，咁我就突然間癲添喎。喂，冇得強迫嘅好似係嘛？而家唔得啦，唔做唔。佢哋唔得閒咁點啫，大佬啊？佢直情就即係我係統計處，你即係要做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好禮貌咁同佢講，我話我知道，但係我話我有權唔做，因為我嘅意願係我唔想做，就係咁咯。你仲同佢講咁多喎？咁跟住咧，你翻入屋啦係咪應該？冇，因為我同佢都係喺走廊度爭持緊。咁期間呢，因為我隔離屋有位先生翻嚟，都好大隻下嘅，即係手瓜係剪嘅。咁我同佢打招呼，咁佢見到我同個男人咁傾，不以為意。咁嗰位先生入咗屋，咁可能呢，我諗因為呢係又有人啱啱喺度啦，咁同埋呢，我又即係好懷疑佢啊。咁好真實，咁佢呢亦都好措手不及啊！又好似奈我唔何，咁跟住佢就好嬲，就即係話要做㗎。我係統計處，總之就係話我係統計處。咁我喺度我因為我就覺得我好平靜咁同佢講，我係有權唔做嘅，就係咁咯，咁樣。咁跟住佢就仲爭持落去啊？還是點解你唔翻屋企咧？唔得，佢如果係查點算啊？唔係啊，你好慘㗎，喂！你喺自己屋企門口，你明知出邊有個古靈精怪嘅人，你更加唔可以入去啦。你一定最好就梗係捉咗嗰人就安心。就算你唔捉佢，你點知點咧？喂，今晚放咗佢走，或者晏啲轉頭2個鐘。係啊，因為佢自稱係統計處，同埋當時係我個人懷疑啫。
咩？因為你喺嗰刻咧係好短時間嘅，你冇時間俾你諗咁多㗎。你屋企冇人係咪嗰一刻？係啊，我成日認住應該你屋企有人叮當，跟住就要搞掂㗎啦。唔係啊，因為喺嗰刻好短，佢就因為點解我就係因為有個懷疑先要問清楚佢，咁而佢咧就俾我個信心係唔大，因為如果通常我覺得統計處咧，首先你個我明佢一定會有好多真係有介紹啊，又有真係個正式嘅 pass 啊，俾你睇得好清楚啊咁。最終你點呢件事？佢係樣一樣嘅，咁但係我都揸住嚟睇，我都記咗佢個名，記咗 number。咁但係跟住咧就我問佢嘅嘢咧，我覺得佢如果你統計處你知道自己問乜㗎嘛，你又知道自己我明啊，咁最終點咧？最終咁跟住佢就好嬲啦，但係又好似即係奈我唔何，但係後尾我即係佢就覺得你點解唔做？我係統計處講嚟講去都係呢樣嘢。嗱，成單嘢你又冇咩點樣蝕底到嘅，係咪咁？最後你有冇翻入屋閂翻道門，跟住拜拜，跟住我就要佢再攞 pass 睇，因為佢嘅態度好唔好，即係好差。咁我就咪住先，你俾我真係睇清楚你個 pass 先。記名記 number 係咪？係，咁佢就已經咧就發爛渣就話佢攞佢話睇下，你去投訴我啦咁樣，跟住佢就走咗去啦。多謝啦，黐咗線啦。咁我俾你睇到啊？都係因為我之前都有睇噶嘛，但係好快，因為佢個服裝咧就我記得統計處應該係有風褸着嘅，佢唔係嗰種風褸。咁個袋亦都應該有即係佢又唔係嗰啲袋。咁同埋因為佢個形態咧，即係同埋態度咧，係唔一個應該有專業嘅人係咁樣，唔似係受訓過出嚟嘅人咯。呢啲嘢咧，其實全部咧，以我所知，以前我都有讀過噶嘛，即係都一定要有。你讀過統計？咁讀過統計噶嘛？係咩？即係乜嘢？即係以前啊，咁我哋有學呢個即係 EPA 噶嘛。出嚟。佢咧，應該唔明咧就解，但係佢係好嬲啊！唔係即係咧，佢一定會事先咧，一定有通知你話我哋幾時邊時邊刻咁賣咯。點會咁無啦啦走個人上嚟話同你做統計得㗎？可能佢真係統計處嘅，或者佢真係嗰啲職員嚟嘅，唔知喺度白撞咁解嘅啫。冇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第一時間咧就即刻通知隔離話有件咁嘅事，然之後跟住翻嚟就報警。咁真係報警，咁嗰個因為都好懷疑，咁其實後尾警察好快到攞咗料之後咧，你報警係真㗎，咁佢就即刻攞咗料，即係嗰人裝扮咁，跟住咧警察好快做嘢，好勁啊！警方佢哋點樣做嘢咧？係第一手資料就睇下佢有冇去登記，因為通常咧就應該係保安度登記嘅，原來冇做呢個動作就係假，同埋咧已經好快 check 到咧，佢哋即係警方真係有辦法，係㗎，係勁㗎。check 到乜嘢咧？係統計處喺呢個時間根本冇做過任何嘢嘅，咁即係話咧呢個人都係不良分子啦。咁所以咧，阿 Sir 咧，我睇見即係我自己咧，佢應該會 check 翻曬嗰啲cam 啊啲剩啦，認住人啦。佢哋好快，咁同埋咧，單嘢真係我雖然好小事，即係我哋即係好似覺得好小事啫喎，使唔使報警？但係我唔係可大可小啊，識摸唔知㗎，係咯，咪咯，大佬。喂，佢一定有個意圖啦，無端端咁樣出嚟係咪？係啊，佢哋已經原來有一隊人咧係做東房㗎。咁啊，你邊頭㗎？喂，介唔介意講你係？荃灣區嘅。荃灣區。咁佢有一組人咧係做呢啲嘢。如果有呢啲料咧，佢哋已經好去戒備啊，好去準備。阿 B 啊，請問係咪公共屋邨啊？係。咁佢哋咧就真係做得好好。咁所以呢度讚啊，抵讚。好嘢，好嘢。係啊。咁難怪你係荃灣區嘅滅罪之星啊！好犀利我哋。咁變咗，我覺得大家都要提高警覺，唔好睇少嘢，即係唔係話要懷疑人。人哋好多真係正式做統計處嘅咧，都會可能即係會有碰釘嘅日子。好嘢，荃灣警區好嘢。不過你係算好嘢啊！你即係夠膽咯，即係咁追問佢啊！唔係啊，因為我懷疑，因為佢啲嘢咧係好受懷疑嘅。咁啊係，你聽落都好奇怪。不過下次有時咧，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尤其是一個人住啊啲啊。無啦啦揾個刀片出嚟咧。係啊，但係你唔使追住人哋咁問，同人哋有啲嘈交咁 feel 又小心啦，揸出嚟嚇死你。唔係，我覺得我哋個警覺性一定要高。要，好似你咁醒就啱噶啦。但高得嚟就要有啲更加要顧下自己安全。聽得多，即係學嘢啊！唔好咁講喎，收音機好嘢。其實今晚咧同你哋傾偈好開心，咁我最主要打嚟想即係分享下，其實真係要小心啲啊！我因為驚有啲婆婆啊或者其他人咧，佢唔為意，好啦入嚟啦。我哋都會俾人呃，唔好話婆婆啊。唔係淨係荃灣區，香港咁多區都要留意。好，多謝晒你電話先，thank you，拜拜。